嗱，你開咗個微信出嚟先啦。美團。跟住咧，你咧就喺嗰個上面撳嗰個放大鏡咧，就打美團兩個字。係啦，跟住咧你就睇下入唔入到呢度。咁而家可以操作下俾大家啊，操作下。大家可以試下先。右上角有個放大鏡嘅，點開佢之後咧就按美團兩個字。撳邊度啊？放大鏡，放大鏡，係啦。微信。按聊天嗰度有個放大鏡。聊天，哦，我呢個即係打美團。微信，呢個支付寶係啦，微信，係啦，冇錯。呢個係。轉中文啦，冇中文。啊，未，你可以撳講啊嘛。就呢度。美團。哦，美團。哦，微信就叫美團啊。打美團咯。你揀呢個啊，美團外賣天天神券啦。你揀呢個啊。寫佢淨係。咁樣美團咪美團。你可以講呢個㗎，你識得用講。你咧，我而家查咗，你教我。點樣咧？佢依家就係。呢個咪美團咯。係咯，我一取出去，我啊。拒絕啦。再嚟講。再拒絕係咪？我而家出咗去先。就係。乜嘢啊？揾美團。我而家就撳呢度，跟住咧就撳呢度。係啊，我喺度，跟住就撳呢個。我自話賣到優惠。一般我哋撳呢個啊嘛，撳個放大鏡。呢個係咪收翻我先得㗎嘛？咁啊撳啦，有優惠價。係啦，跟住我就跟住呢個先呢個美團呢個大陸㗎。即係總之你見到呢樣嘢。撳個多仲加撳啊！你喺即係表面上寫落睇你自己邊個啫嘛，美團有個外賣，有美團美食。哦，真唔識。我哋做乜嘢啫嘛？我喺屋企睇手機，淨係睇嗰啲講故事，就冇學呢啲。找查冇優惠價啊嘛，係啊，有優惠價啊嘛，佢有啲幾開心啊！第一次咁賺嘅喎，咁落去嘅。冇張40蚊仲加袋因為有微信俾優惠，有嘢就唔得其實咧就係大家撳嗰個叫美團小程式嘅。嗱，我先講咗點解用呢個先。第一，你唔使特登裝一個美團嘅 Apps， 唔使特登裝係咪？因為裝美團 Apps 係咪要攞大陸嘅手機號，大陸手機號？呢個係唔使大陸手機號嘅，因為你而家都唔使啊裝，係咪啊？唔使啊裝，唔使裝大陸手機。好，繼續講啦嚇，繼續講先，講咗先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出咗呢個版面未先？出咗呢個版面，你留意下呢度咧就有唔同嘅地方嘅，有啲係寫北京啊，有啲寫香港啊嗰啲嘅。咁你咧如果係譬如啊，
你手機咪有嗰個定位嘅，咁你去到邊佢就定位到邊。譬如話你喺深圳，咁佢都咪寫深圳咯。如果你上咗廣州，咁咪廣州咯，得唔得？我講下先嚇。嗱，如果你係香港，你想睇下深圳嘅美食，你就撳下箭嘴度揀深圳，咁佢就會去到深圳嗰度㗎啦。咁佢就顯示翻深圳有啲咩美食嘅，睇下冇先。但係我顯示香港，但係佢全部係深圳喎。咁我依家嗱，我呢個睇下先。嗱，我呢一個係香港，但係佢呢啲全部係羅湖啊嗰啲嘅喎。佢多數係推薦大陸嘅嘢嘅，你呢度拉上去佢有啲廣告啦。係啊，撳下大陸全部都係福建啊、羅湖啊。係咪要打翻美團小程序？要初要撳邊度啊？呢度，如果 Apps 咪先登啊？呢個香港嚟，香港你撳呢個，咁呢個你揀翻你咪喺深圳咪撳深圳，咁呢啲咪深圳咪呢個深圳呢度。咁我呢度咧就係去埋轉位，佢話撳邊度深圳。冇香港。我哋呢度就香港係咪？可唔可以撳深圳啊？我呢度話呢度。跟住就撳深圳，咁咪就可以去翻深圳嗰啲，得唔得？深圳得唔得？係喎，我出唔到去，我淨係香港就香港，但係全部你四。寫大個，咁你撳呢個，跟住深圳，深圳咯。喂，仲走㗎嘛？係啊，深圳啊，深圳啊。咁樣嘅，你撳呢個係精彩。咁你跟住咧就撳翻呢個係東莞乜咁樣噶嘛。係啦，咁你其實咧呢度咧，呢個其實咧福安社區都係深圳。哦，福安社區係深圳，係啊，呢度就深，你正話寫深圳。係，我唔知你想要乜，你自己慢慢問。你慢慢嚟。唔該你。我講下個消費嘅經驗先啊。好啊。第一，我哋唔係話喺呢度揾食，我哋係點咧？就係周街揾食。咩叫周街揾食咧？即係我哋香港人興掃街㗎嘛。咁點咧就係嗱，譬如你去到嗰個地方旅遊，嗰個地方係咪會有一條食街或者步行街啊？係啦，你去到嗰度你先打開呢個嘢。就唔係話坐緊車，就唔係坐緊車嘅時候去打開，因為咧你去到嗰個景點咧，可能同你揀呢間鋪好遠。明我講咩未啊？第一，佢係咪我咪頭先咪講個定位嘅？當你去到嗰個景點或者去到嗰個步行街，你先打開呢個嘅時候，佢係咪會定咗你呢度附近嘅美食啊？咁你咪易揾咯。我唔係想揾即係一定要食嗰間嘢。我只不過係想揾下呢個步行街裏邊有邊啲有優惠、有好食嘅，我想食啫嘛。同埋我食嘅時候，我唔想俾人哋收我正價啫嘛。可唔可以有啲優惠啊嗰啲啫嘛？咁喺呢度揀咯。所以我意思係話，唔使好早揀定先嘅。你去到嗰度攞到個 WiFi， 或者你係有內地手機，係啦，內地手機號碼。有數據啦，你就開呢一個小程式，得唔得？明唔明白呢個概念先？好啦，咁啊你會問啦，喂，佢呢度咧你碌落去咧，哇無限美食喎，揾極都揾唔到嗰間鋪頭喎。嗱，講下先，當你行街嘅時候，行到有一間嗱，我唔知大家平時消費嘅習慣啊，究竟係人多入去食啊，定人少入去食啊？我唔知你哋。但係如果你覺得啱食嘅，你係咪會埋去佢鋪頭門口啊？你留意下佢冇一個美團嘅二維碼，你可以喺呢度咧掃佢個二維碼。我真係門口出邊有。係啦，掃佢二維碼，佢就會有嗰個優惠，話俾你聽呢間餐廳做緊咩套餐，做緊咩優惠，咁你就點啊？梗係唔係行入去先啦？睇咗先啦。梗係埋咗單先啦，係咪先？嗱，講下點解？其實而家個
內地嗰個消費模式咧係點咧？佢唔係話各自各做優惠嘅，而係佢哋咧為咗想賣廣告，就大家一齊上晒去美團度打廣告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會係出一啲叫做美團限定嘅優惠，咁所以佢就會將嗰個優惠牌咧就擺咗喺佢個鋪頭門口。咁佢就話啊，今次美團咧係做呢個優惠啊咁樣。咁佢就會點咧？佢就成個俾錢嘅流程咧就俾咗美團㗎啦。咩意思咧？就係你掃咗佢，然後揀咗嗰個套餐，再用微信嘅錢俾埋支付埋，然後佢又出翻個二維碼，你入到去會點啊？入到去要唔要嗌嘢啊？唔使，使唔使睇餐牌啊？唔使，你就攞個二維碼俾嗰個服務員嘟咗，佢一陣間就會送嗰套嘢俾你食㗎啦。食完之後點啊？走咯，拍咯又。係拍咯就走啊！唔使俾錢，冇加一，佢模式就係咁樣㗎咯喎，所以要留意下。咁我哋試下操作下先，操作下都要可以操作㗎嘛，可以講下。我呢個係咪同你上高啊？係啊，一樣啫嘛，不過你可以拉高拉低啫嘛，拉高拉低咁樣拉好多嘢食啊。好似呢度啊，定點啊？你話個定點啊邊度啊？即係話邊間啊嗰啲。你個家長阿 Sir 咪教咯，你咪。係咯，我就唔知邊度。咁你家長想飲奶茶，你咪點飲奶茶點咯？你想食飯就點食飯嘅點咯，就係咁樣咯。我覺得齋睇相唔夠嘅。係啦，阿 Sir 會教俾人家，阿 Sir 會教。即係話，好似話東門啊，嗰條街就話指喺邊個地方啊？係啊，你到嗰度佢就會自動定位到東門。我可以自動呢個手機去到邊度就。係啦，你只要開咗定位功能俾佢就得㗎啦，就咁。好，繼續。要有開咗有個定位。好。哦，咁個定位喺邊度我用？嗱，咁我就揾到咧，就有一家叫做嗱，你見到咧有啲好平嘅，嗱睇住啊，嗱我揾一間鋪頭叫真功夫，咁啊就喺福田站嘅，係福田站啊，唔係啲人到時個個都走去幫襯係嘛？嗱佢有一個單人餐好平嘅20幾蚊嘅，就3餸1湯啊，3餸1湯。另外咧，呢個早餐仲平，呢個腸粉、呢個蒸米粉加杯豆漿就幾蚊嘅啫，即係唔使10蚊。佢個定位係啦。都係呢個定位喺邊咁度啊？佢呢啲咧其實就係喺美團上面你埋咗單，跟住先再入去食。佢會自動定位。係啦。我如果去深圳咧，去就咁譬如話我想要呢個餐，咁我撳咗搶購啦嚇，搶咗啦。搶咗之後咧，咁我咧就係可以撳呢個手機號一鍵登錄。咁因為大家冇內地卡㗎嘛，咁咪用翻香港卡登錄咯。OK。即係有阿 Sir 有內地卡就撳內地卡就得㗎啦，有內地卡就撳內地卡啦，冇內地卡就撳香港卡啦。唔係喎，我就講講。其實我咧係1機2號嘅，我係有大陸嗰個電話，嗰個模擬電話嚟嘅啫。即係你有開過香港呢啲就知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用佢嗰個電話上佢嗰個網美團嗰啲咧，佢係唔成功嘅。係。佢俾唔到折扣我嘅。係。我次去親咧，佢哋幫我搞完大輪，算啦，我俾你啦。佢嗰個有呢個出現啦。知唔知點解啊？記唔記得頭先我講過話咧，要買一個大陸號係咪要落地要實名登記啊？係咯，就係呢樣嘢嘛。最主要係呢樣嘢嘛。我嗰個梗係有實名登記啦，香港一卡就應該。你嗰個叫香港實名登記，唔係大陸實名登記。分別就係呢度啦，知唔知啊 ？OK，明晒啦，係咪啊？一卡兩號其實係方便嘅，但係一卡兩號咧有個唔方便就係佢用唔晒所有內地嘅功能啊，知唔知啊？既然你而家好多部機都係兩張 SIM 卡，係咪可以擠2張 SIM 卡啊？咁咪好咯，咁咪一張香港 SIM 大陸 SIM 咪好咯。OK。我哋係1卡2號。繼續啊！綁住當你撳咗呢個時候咧，佢會俾翻個驗證碼你嘅，你要入嘅。咁你入咗之後咁冇問題啦。嗱，所以點解你要俾個收到驗證碼嘅號俾佢咯？如果唔係佢一路咧都俾你攞唔到優惠啊！呢叫優惠啊嘛。佢幫我搞幾死耐。哇！原來當你咧入咗號碼之後咧，哇好平喎，唔使20蚊有一個餐，呢個仲平過8。係啦，得你搶咁就好啦。係咪啊？一定要搶啦，我。好啦，咁你搶咗啦。譬如假設我搶咗個餐，咁就係19個8。咁啊搶完之後，當然係微信支付啦。點解唔可以支付冇支付啊？
因為你係由微信嗰邊入去美團㗎嘛，所以就必須係微信支付，係啦。咁頭先我咪整咗張信用卡啦，咁我可唔可以信用卡埋單啊？可以。梗係可以啦，係咪啊？有冇手續費啊？冇手續費。OK， 咁我呢個時候咧，嗱，佢19.8，佢匯翻過嚟21.3，係咪21.幾啊？係啦，就係咁。咁你咪埋單咯。好啦，咁埋一單咁又點咧？咁樣，咁係食啦。第一樣嘢，究竟你係用呢個餘額埋單啦，定係信用卡埋單咯？咁你咪可以喺呢度揀啊，係咪喺度揀？揀完之後入密碼啦。咁有啲咧就唔係密碼，有啲係用手指模嘅，我知道嘅。咁有啲 iPhone 就係Face ID 咯，係咪啊？用面去繳付咯。好啦，咁佢如果你買嘅時候突然間你話，我都係諗下先，佢係俾你諗嘅，佢俾半個鐘你諗。咁你話我都到俾錢咯，仲有得諗嘅咩？我可以撳交叉噶嘛，撳交叉咪唔俾錢咯。係啦，我諗下先。咁佢俾半個鐘你，咁佢同你 hold 住呢張乜嘢啊 coupon， 係啦，呢個19.8嘅 coupon。咁你 hold 住之後咧，咁佢就會話啦。嗱，其實佢呢度都講得幾清楚嘅。週一到週日到店吃，即係咧係唔係打包嘅，係堂食嘅，隨時退，過期自動退，免預約。嗱，我講下呢啲咩意思先。你影實可以影實。意思即係話，如果你買咗呢個 coupon 太耐唔記得咗，佢會退翻19.8，幾正啊！正過香港，香港買咗 coupon 係冇得退噶嘛，過期就過期，過期一日都唔俾你用嘅，係咪？第二樣嘢就係免預約，意思係你行入去就食得㗎啦，就唔使特登去 book 台嘅，即係唔係大餐廳嚟嘅。OK， 幾好嘅。好啦，咁然後跟住咧就係佢有冇話一定要去呢間鋪頭食啊？唔係，係成個深圳嘅所有真功夫嘅分店都食得嘅。係冇方便啊？係啦，即係話今次我北上買咗呢張券冇機會食，下次我再北上嘅時候再食咯。OK 啊，冇問題啊，係咪先？咁呢度咧就會講原先個餐係幾多錢。咁如果要打包咧，其實係得嘅，不過要俾1蚊。係咪講得好清楚啊？嗱，有幾多個餸啊？嗱，有飯啦，有湯啦，有蒸蛋，有生菜。哇！咁先至係20蚊啫喎。咁啊有7天後有效啊。咁佢亦都講埋個營業時間俾你睇嘅，得唔得？跟住你先再支付都得，係啦，你可以考慮下，考慮完，咁你唔支付咪褪翻後咯，上邊有咪有個箭嘴就走翻出去咯。如果你支付就係撳呢度支付咯，撳支付因為撳完呢個撳手指模就俾錢㗎啦。OK。